大家好，我係阿 May 啊，多謝你今日陪我返工。其實呢，我每日揸車返工放工呢，真係見唔少路面上嘅千奇百怪嘅。咁尤其是而家喺網上高啦，都睇到好多騎呢女車主啊，或者騎呢女駕駛者嘅出事片段咁樣啦。其實都會覺得好心噏嘅。而家啲女仔咁叻，做好多嘢都好好啦。我成日覺得，如果有足夠嘅資訊嘅話呢，其實女駕駛者一定可以有一個被認同嘅駕駛水平嘅。同埋呢，最哽耳嘅一樣嘢呢，就係聽到啲男仔或者搭的士嘅時候，有啲司機大佬講啊，女人嚟㗎，前面嗰架車啊，小心啲啊，女人嚟噶。其實我哋可以做得好啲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呢，我希望每日就借我返工放工嘅時間呢，同大家分享一啲路面上見到嘅事情啦。希望大家交流下，可以令我哋嘅技術更進一步啦。大家努力啊！